牛年的朋友，今年事业方面就贵人重重，咁啊平步青云，咁啊财运方面就要动脑筋啦，咁啊多动脑筋就多进财源，咁啊而且财源不缺嘅。咁啊爱情方面就桃花处处，爱情如意。咁啊健康方面就要留心一啲小毛病啊，同埋一啲时疾。